人走茶涼，嗰啲突然嚟嘅飯局，千祈唔好去人老咗。最驚嘅唔係冇錢，係冇人理。以前喺單位喺官場做嘢嗰陣，電話響成日，呢個話要請示，嗰個話要簽名，連去飲茶都有人幫你霸位。退咗休先知，原來自己一直靠住嗰張辦公桌，先有咁多人圍住你轉。桌一收，人就散，電話靜晒，連屋企個座台都塵埃滿布。呢種寂寞唔係講出嚟嘅，係自己一個人喺屋企。阿婆去咗街市，仔女又要返工，成個下晝得返自己對住電視機，睇嚟睇去都係嗰幾個台。呢個時候，如果突然有個電話響起，話喂，好耐冇見啦，得閒出嚟飲茶啦，你個心即刻會熱返晒，好似枯咗個盆栽突然淋咗水咁，即刻應承。但係老人家要明白一件事，以前你哋飲茶食飯係謀生，係交換，你有籌碼，人哋先同你埋堆。而家你退咗休，冇權冇位，人哋專登揾翻你，好多時唔係念舊，而係睇中咗你手上嗰筆養老錢。陳伯嘅血淚史，陳伯今年67，住觀塘，做咗成30年文員，退咗休先至有心機執埋自己嘅強積金，加埋啲積蓄，湊埋埋都有成幾十萬，諗住留住養老睇病傍身。呢筆錢係佢下半世嘅底氣。有一日佢接到個電話，對面話：喂，陳生，你係咪陳伯啊？我係阿強啊，中學同你同班嗰個，認唔認得啊？陳伯諗咗好耐，先隱約記得中學有個叫阿強嘅同學，不過嗰陣大家唔算熟，40年冇見，連樣都記唔清。但係對方語氣熱情到不得了，又話幾時約埋班舊同學食餐好嘅，聚下舊。陳伯聽到舊同學3個字，個心即刻軟咗。人老咗最中意就係念舊，總覺得以前嘅情誼係最真嘅。約定嗰日，陳伯着好晒衫，仲專登去理咗個髮，高高興興去到間高級酒樓，入到包房先發覺唔對路。除咗阿強，仲有5、6個專業人士世，有做保險嘅，有做理財顧問嘅，仲有個話自己識裁縫。不過講嚟講去都離唔開錢。成場飯局冇一個人問過陳伯呢40年過得點，身體好唔好，屋企有幾多個孫。大家你一句我一句，講嘅全部係高回報項目，穩陣翻倍，機會難逢，輪流敬酒，一杯接一杯。阿強喺旁邊不停幫口：陳伯，你信我啦，呢班朋友我識咗好耐，唔會呃你嘅。陳伯幾次想推，但耳仔軟，又驚喺咁多人面前失禮，笑住話唔使啦，唔使啦。人哋就笑住話：陳伯你咁醒目，梗係睇得出邊個係好機會啦。氛圍一路推一路逼，陳伯個心一軟，加埋幾杯落肚，腦筋唔清醒，當場就轉咗20幾萬入去所謂嘅投胎項目。結果唔夠半年，項目爆咗。阿強嘅電話打唔通，微信封鎖咗。當日成班專業人士全部人間蒸發，陳伯先知道原來嗰餐飯由頭到尾都喺度設局嚟等佢。自此之後，陳伯日日喺屋企唉聲嘆氣，飯都食少咗，血壓飆升，住咗好幾日醫院。阿婆知道件事之後，喺屋企日日同佢嗌交，話佢老糊塗，好端端嘅養老錢俾人呃晒。原本和和睦睦嘅晚年生活就咁俾一餐飯拆散晒。李伯嘅防身術同一條村，同一個阿強一樣，有打電話去揾李伯。李伯聽到40年冇見，約食海鮮，心入面即刻響起警號：40年都冇打過一個電話，點解今日會咁熱情？李伯冇即刻拒絕，笑住同阿強寒暄2句，然後話：唉，阿強啊，唔好意思，我而家腳骨力唔多好，行遠啲都辛苦，出唔到街啦，你哋去飲啦，唔使等我。3言2語推得乾乾淨淨，唔傷和氣，亦唔駁人面。事後李伯同人講，真正嘅老友記，平時閒時都會問候你2句，
唔會等到有求於你嘅時候先至咁熱情。呢啲無事登三寶殿嘅電話背後梗係有嘢圖你。世俗嘅智慧人老咗，最緊要識分清楚邊啲係真情，邊啲係設局。真心嘅朋友平時會記得你生日，會喺你有病嗰陣探你，會喺電話入面問你食咗飯未，而唔係突然攞住一個高回報項目揾上門。推唔推呢啲飯局唔係無情，而係惜命。你袋入面嘅錢唔係用嚟俾人食一餐海鮮就打回水漂嘅，而係用嚟睇病，用嚟養老，用嚟喺你老到喐唔到嗰日唔使開口問仔女攞錢嘅底氣。老人家記住一句老套但真嘅話：天下冇免費嘅午餐，更加冇無端送到嚟嘅熱情。下次電話響起，若果對方話好耐冇見，出嚟聚下舊，你可以問自己一句：呢個人呢幾年入面有冇喺你有病嗰陣探過你，喺你生日嗰日記得你？如果答案係冇，呢餐飯唔去都罷。黃伯嘅內傷除咗嗰啲攞你袋錢嘅局，仲有一種飯局，唔會即刻搞窮你，但會一啖一啖噬你嘅心，噬到你成個人瘦晒氣晒。黃伯以前喺工廠做技工，一世人打工揾食，冇發過大達，同太太兩個人溝份糧，同少少積蓄過世。屋企雖然唔算富貴，但勝在安樂。退咗休之後，佢有個每個月一次嘅老同事聚餐，班人有做過佢上司嘅，有做過文職嘅，大部分同佢一樣係普通打工仔。頭幾次飲埋一齊，大家都仲有講有笑，講下以前廠入面嗰啲趣事，但唔知點解坐得多咗，張台嘅話題就慢慢變晒質。我個仔而家喺加拿大執業，今年暑假請埋我同你伴娘去佢間度假屋住咗成個月，嗰邊靚到唔想返嚟。我孫女讀嗰間名校啊，成績全級頭3，校長仲專登約我傾偈添。我而家收3個鋪租，乜都唔使做，月月有錢入。輪到黃伯嗰陣，佢揸緊個茶杯，唔知講乜好，只可以笑笑口話：我哋都係過得幾好嘅，平平淡淡。講完，張台好似冇人聽到咁，繼續講返自己嘅威水史，冇一個人再理佢。呢啲說話句句都聽落好似寒暄，但實情句句都刺住黃伯個心口。人哋唔係真心想同你分享開心，而係擺明車馬想睇你個反應，想睇你有幾羨慕，幾唔夠佢威。呢種飯局食完之後，肚飽心唔飽，反而飽到冇酸水。屋企嘅無妄戰火黃伯每次食完呢啲飯返屋企，成個人靜晒，坐喺梳化度對住電視，眼神放空。太太問佢食成點，佢有時都懶得答，有時爆出一句：人哋嘅仔喺外國有屋有鋪，我哋嘅仔咪一世打工仔咁，冇本事啦。太太一聽就唔忿氣：你講乜嘢啊？阿仔生活穩定，一家人平平安安，有咩唔妥啊？你唔明嘅，你成世人冇出過去打拼，咪當然唔明我講乜。一句起兩句止，原本安安樂樂一對老夫妻，搞到日日為雞毛蒜皮嘅事拗頸。黃伯連續幾晚瞓唔着，眼光光望住天花板，個心悶到發慌，妒忌、自卑、唔忿氣，幾種情緒纏埋一齊，越諗越燥。太太見佢咁，都覺得好委屈，自己冇做錯乜嘢，憑乜要成日俾人鬧冇本領、唔長進？擺脫嗰張台後尾，黃伯同一個後生仔傾偈，人哋一句話點醒咗佢：黃伯，你係咪一定要坐喺嗰張台先算有朋友啊？黃伯諗咗好耐，先醒起自己一直冇朱岳其凡咁去比較，但從來冇諗過可以唔去。佢開始一次一次揾藉口推咗嗰個月度飯局，先話身體唔舒服，後尾乾脆坦白同班舊同事講：我哋呢啲月食飯，倒不如慢慢嚟，唔使咁密。推咗大局，佢轉咗去約返2、3個真正談得埋嘅老友，阿坤、阿炳，平時得閒就喺公園張長凳度坐坐，
陽光曬住，傾下古仔，講下養魚種花，又或者乾脆去阿炳屋企飲杯清茶，食兩件曲奇餅。呢班人從來唔講身家，唔講仔女威水史，反而成日笑到見牙唔見眼，講下舊時廠入面幾多趣事，邊個後生仔傻更更整爛機器，笑到肚痛。慢慢啊，黃伯個心開返朗晒，瞓得着覺，同太太亦冇再嗌交。去覆診嗰陣，醫生仲話佢血糖都跌返落嚟，笑住講：黃伯你最近心情幾好噃。黃伯先醒悟，原來困住自己嘅從來唔係冇錢，而係嗰班成日喺你面前自吹自擂嘅老友記。講到呢度，你屋企樓下，你嗰個茶樓，你間屋企附近個公園，係咪都有呢種口水多過茶，開口埋口都係威水史嘅老友記？下面留言同大家分享下你聽過最誇張嘅一句自吹自擂，等我哋一齊開開眼界。劉嬸嘅無妄之災同人比威水，頂多係心入面難受，但係有一種局，分分鐘會累到你晚節不保，連隔離屋都變仇人。劉嬸住大埔，為人老實，一世人唔敢講大話，亦從來唔喜歡多口多舌。有一日，街坊阿珍約佢去廣場對面間茶記，話有幾個相熟嘅姐妹一齊飲茶跳舞，叫佢一齊去坐坐。劉嬸諗住得閒，又係街坊，推唔到人情面，就應承咗。坐低冇幾耐，班婦人就開始講開隔離屋嗰個阿婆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個仔喺出面欠咗成10幾萬債，成日打電話嚟問阿婆攞錢。佢新抱同佢完全唔講嘢，聽講成日喺屋企嗌交。佢啲強積金唔知點解突然多咗好多，唔知邊度嚟嘅。你一句我一句，你加多啲，我改多少少，愈講愈起勁，好似講緊套8點檔劇咁。劉嬸由頭到尾冇講過半句，靜靜地飲住茶，聽人哋講，自己完全冇搭嘴，亦冇點頭附和。佢心諗人哋屋企啲事同自己冇關係，亦唔應該亂講。一夜之間嘅冤枉，點知第二日一早，劉嬸去街市買餸，就有街坊神神秘秘咁問佢：喂，劉嬸，琴日你哋講隔離屋邊個嗰啲嘢係咪真㗎？劉嬸一頭霧水，問翻邊件事。街坊話：而家成條街都傳緊，話隔離屋阿婆嘅家事係劉嬸講出街嘅，仲話講到有骨有肉，好似親眼見過咁。劉嬸心入面一沉，佢由頭到尾一句都冇講過，但傳到最尾，竟然變咗佢係主謀。冇幾耐，隔離屋阿婆就殺上門，喺樓下指住劉嬸大罵，話佢冇口德，亂講人是非。街坊全部出嚟睇熱鬧，場面難堪到不得了。劉嬸百口莫辯，越解釋越似狡辯，越描越黑。自此之後，兩家人形同陌路，行街見到面都扭轉頭，連以前成日互相幫手睇門口、傳遞包裹嘅情誼都蕩然無存。劉嬸成日諗翻嗰日，越諗越委屈，一句都冇講過，點解會變咗眾矢之的？但佢慢慢都諗通咗一樣嘢，你坐喺嗰張台，你就已經係嗰件事嘅一部分，唔講話都好，人哋一樣可以話你有份。是非人嘅命根老一輩成日講一句話：雷率是非者，便是是非人。你以為自己冇開口就冇你事，但只要你坐喺嗰張台，留低喺嗰個場合，你嘅名就已經俾人綁埋一齊。第二日流言蜚語一發酵，人哋唔會記得邊個講得多，邊個講得少，只會記得嗰日劉嬸都喺度。人老咗最緊要就係嗰個名聲，年輕嗰陣俾人誤會咗，你仲有精神有時間慢慢解釋，慢慢證明翻自己。但去到呢個年紀，一個流言分分鐘毀咗你幾十年嘅街坊情誼，毀咗你嗰種簡簡單單安安樂樂嘅晚年生活。所以啊，下次有人約你去嗰啲得閒吹吹水嘅八卦局，如果你留意到成班人開口埋口都係講人是非，記住唔好貪得意留低，
藉口去廁所都好，藉口屋企有事都好，及早抽身離場，離得幾遠得幾遠。清清靜靜過日子，先至係老來最珍貴嘅本錢。皇叔嘅人情債有一種局，唔使你出席，一樣搞到你成日心翳翳。呢種局唔叫飯局，叫隨禮局。皇叔退咗休都成8年，佢部手機每年總有10幾次喺個微信嗰度突然跳出一條罐頭式請柬 XX 酒樓 X 樓 X 廳恭請光臨，底下仲有個紅色雙喜字圖案。發嘅人有啲係10幾年冇聯絡嘅舊同事，有啲係遠房親戚，甚至有啲皇叔諗足成日都諗唔起對方係邊個，只知道大家應該有一面之緣。呢啲請柬冇一張係打電話嚟或者登門拜訪請嘅，全部都係一條信息，一次過發俾幾十個人 ，connect 完即刻收線，冇下文。仔女結婚要擺酒，孫仔滿月要擺酒，買咗層樓入伙又要擺酒，去到60大壽又擺多次酒，一年到晚總有擺唔完嘅酒。皇叔心入面清楚，呢啲酒菜好多時都係普普通通嘅酒樓套餐，冰鎮燒味加個例湯，冇乜特別。但一到埋單，一個人情就係幾百蚊，遇上關係稍為近少少嘅，甚至要包過1000蚊嘅利是。一次半次，皇叔咬緊牙關都應付到，但一連10幾次咁樣分攤落嚟，對住份死糧嘅退休金，真係吃不消。唔去啦，皇叔諗過好多次，但每次諗到呢度就即刻打消念頭，唔去，人哋會點睇佢？會唔會喺背後講佢孤寒世氣，發咗達唔認人？呢種兩難搞到佢逢有請柬彈出嚟，個心即刻一沉，好似俾人追債咁。河伯嘅原則同一棟大廈嘅河伯一樣，成日收到呢啲群發請柬，但佢好耐之前已經定咗一條自己嘅規矩，凡係群發罐頭式嘅邀請，一律唔理。河伯講得好直接，你幾時打個電話嚟問候我？你屋企有咩喜事先至會記得我。如果平時冇來往，單單係想我俾翻封利是，咁我唔使去。佢只會出席真正日常有來往，或者對方專登打電話嚟，甚至登門拜訪邀請嘅至親好友喜事。其餘嗰啲，佢會客客氣回一句：多謝你嘅心意，不過我最近身子唔多方便，唔去啦。祝你哋百年好合。講完，連封利是都可以酌情從簡，甚至乾脆免咗。咁樣一年落嚟，河伯嘅人情開支大減，慳翻嚟嘅錢，佢用嚟同太太一齊去做全身檢查，又買啲蛋白粉、魚油之類嘅營養品，身體反而越嚟越壯健。佢成日笑住講：我啲人情留翻俾真正嘅至親，唔使擺去晒啲面都未記得嘅人身上。禮尚往來，前提係有來有往。平時冇交集，一有喜事就即刻記得你，專登發條罐頭信息問你攞利是，呢啲根本唔算真心待你嘅人。退休長者唔使勉強自己，為咗維持啲表面嘅人情世故，去榨乾自己嘅荷包。你個荷包入面嗰筆錢係用嚟睇醫生、買藥、養老嘅，唔應該俾呢種人情給付一啖一啖咬走。4類飯局，4種磨損傾到呢度，阿婆阿伯你應該都睇得出條脈絡。功利局專攻你個荷包，一餐飯可以食走你幾十年嘅積蓄。虛榮局專攻你嘅心，啲說話唔會話你窮，但每一句都刺住你嘅心口，搞到你自卑妒忌，心浮氣躁。口舌局專攻你嘅名，你以為唔開口就冇事，點知一坐低就已經俾人拉落水。流水局專攻你嗰筆死糧，年年月月慢慢滲走你嗰筆養老本錢。呢4種局表面睇落好似冇乜大不了，但日積月累會慢慢磨走你晚年嘅福氣，磨走你嘅安全感，磨走你嘅心情，磨走你嘅名聲，磨走你嘅積蓄。人老咗，承受力唔同後生嗰陣，一次傷可能要用好幾年先至復原得返。
點樣體面咁推唔推得走呢啲局，唔一定要同人反面。如果係公利局、投資局，你可以話我而家血壓高，醫生千叮萬囑要清淡啲，唔適合出去應酬，你哋去啦。如果係虛榮局、越道犯罪，你可以話我屋企啲家務最近要分攤住做，要留喺屋企幫手唔留孫，照顧下老伴，得閒先再約。如果係口舌局，你可以喺埋席冇幾耐就話我約咗人去睇醫生，唔得閒留低啦，你哋慢慢傾。如果係流水局嗰啲罐頭請柬，你可以簡單回一句多謝晒，不過最近身體唔多方便，唔去啦。祝你哋百年好合，新居入伙，大吉大利。呢啲理由唔傷和氣，亦唔駁人面，更加唔使同人解釋咁多。你嘅人生行到呢一步，唔使再顧住晒人哋點睇你，你嘅時間、你嘅錢、你嘅心情先至係最緊要。福氣從來唔係應酬堆出嚟，阿伯阿婆，你哋行咗大半世人，應該都明一個道理。福氣從來唔係靠周圍應酬、周圍飲宴堆砌出嚟嘅。你嗰筆安安穩穩嘅棺材本，你嗰副行得走得食得瞓得嘅身體，你嗰個唔使日日心掛掛，唔使日日諗東諗西嘅清靜心境，呢三樣嘢先至係你晚年真正嘅三寶。三兩個知己，一碟家常小菜，一杯清茶，喺公園張長凳度坐，喺屋企廳度傾偈，已經勝過千百次嗰啲金碧輝煌、人多口雜嘅酒樓飯局。人情世故，去到你呢個年紀，唔使再逼自己去迎合，唔使再逼自己去撐場面，你嘅安樂先至係你嘅仔女最想睇到嘅福氣。今日呢杯茶，我就同你傾到呢度。如果你覺得我今日講嘅呢啲道理有幾分道理，記得幫我手點個讚，分享俾你身邊嗰啲啱先退咗休，或者日日忙住應酬、身不由己嘅老友記。仲有記得訂閱埋我條頻道，等我可以每晚陪你飲翻杯茶，同你講多啲呢啲世俗人情嘅道理。保重身體，我哋評論區見。